我哋已經到南頭古城嘅入口。落雨啊，個地下啊濕。南頭古城呢度咧就係古城個入口，經過呢個厚厚嘅橋底，就入到嚟呢度，係啦。挺好啊，好多人没去。係啦，呢度咧入邊好多嘢食，有指示牌嘅，係啦，好多嘢食呢條街，係太多人啦就唔入去啦，係啦，太多人啦。係南，係啦，東門廣場西，係啦，咁呢度比較多食店嘅，所以影一影俾大家睇下，係啦，雞煲啦，係啊，都 OK。这个隔壁2年不行。牛柏邊牛腩火鍋。